你有冇諗過嬰兒用啲乜嘢方法去表達自己嘅需要呢？作為照顧者，我哋又可以點樣幫助嬰幼兒探索周圍嘅世界呢？照顧者除咗滿足嬰幼兒嘅基本生理需要之外，仲可以點樣通過觀察，了解佢哋喺心理、情緒同埋認知方面嘅需要，並且及早發現佢哋嘅問題呢？今集都大講堂邀請咗香港嬰幼兒心理健康協會會長莫詠詩博士主講。莫博士會以專業嘅角度，深入淺出咁樣分享嬰幼兒心理健康發展以及相關嘅研究結果，期望能夠提升照顧者以至社會對嬰幼兒心理健康嘅關注。多謝咧，大家邀請我嚟到呢一度咧，同大家一齊分享呢一個題目啊，嬰幼兒心理健康嚇，亦都係我咧近呢10年裏邊咧最多見到嘅年齡嘅組別嚇。0至6歲嘅小朋友咧，係我喺我臨床工作裏邊咧經常會遇到。當然啦，唔少得嘅就係佢爸爸媽媽啦，同埋主要嘅照顧者。嗱，講到 mental health 咧，我哋叫做心理健康或者精神健康啦。我諗對我哋香港人嚟講咧，一啲都唔會陌生嚇。香港嘅人嘅壓力好大啦嚇，咁成年人嘅精神健康包括有時一啲情緒抑鬱啊、焦慮啊咁樣樣，係我哋咧不容忽視嘅。咁咧青少年亦都有心理健康嘅一啲問題。例如咧，佢嗰個嘅藥物濫用啊、自殺啊，或者咧喺嗰個嘅學業嘅成績裏邊咧，話好大嘅壓力。另外咧，老人嘅心理健康咧，我哋關注嘅可能係老人獨居啦嚇，或者咧係以老換老呢啲嘅情況咁。嗱，呢啲咧都係我哋講緊咧精神健康。咦？不過嬰幼兒心理健康好似少啲聽喎嚇。我哋講緊咧0至3歲嘅小朋友。咁0至3歲，大家都知道咧，就大部分咧佢哋嗰個嘅實際嘅照顧咧，都係要靠個照顧者啦，啊，包括食奶啊、換片啊、沖涼啊、清潔啊咁樣樣，全部咧都要一個照顧者照顧佢嘅喎。咁除咗呢啲實際嘅需要咧，其實佢喺心理、情緒、認知方面咧，究竟有啲咩需要？啊 ，BB 仔咧大概幾多個月度咧開始同你笑、嬲你玩嘅咧？我點樣可以幫一個 BB 咧安靜落嚟，讓佢咧有個空間？留意下身邊，望下周邊嘅嘢咧，咁樣樣有冇辦法咧可以訓練到 BB 咧聰明伶俐、轉數快啲啊？咁樣樣啊，究竟咧呢啲有冇一啲我哋可以咧及早當個 BB 仲係喺嬰幼兒時期嗰陣時候咧，我哋已經為意嘅咧咁樣樣。嗱，今日咧我準備就用呢一個嘅講座咧，我上半部嘅就會講咧一啲關於嬰幼兒一般嘅發展啊，同埋咧究竟佢哋用咩方法係吸收信息同埋表達自己嘅需要咧咁。嗱，下半部嘅我就會講啦，啊有時咧嬰幼兒嘅遭遇各有不同啦，啊如果冇一個最主要嘅照顧者，佢可能會遇到啲咩創傷嚇？咁呢啲創傷我哋點樣及早可以預防，同埋咧點樣可以介入？喺我嘅工作層面裏邊咧，我經常都會遇到一啲新手嘅爸爸媽媽，生咗 BB 出嚟咧，開始就會諗啦，啊點樣去教養佢咧咁樣樣。嗱，經常都會聽到咧，爸爸媽媽講就係，哇，大家有好多唔同嘅意見喎嚇，即係咧就呢個又話咁，另外一個又話唔同嘅方法，有時都搞到大家咧會有啲即係爭執啊咁樣樣嚇。呢個一啲都唔出奇啊嚇，因為咧喺個過程裏邊咧，知道爸爸媽媽其實都係嚟自唔同嘅家庭嚇，唔同嘅成長背景，其實都影響緊咧究竟點樣睇去教養一個細路仔由 BB 到長大咧咁。嗱，我就選擇咗咧呢2個嘅問題，經常家長會出現咧問我嘅一啲嘅情況。第一個佢就話：咦，我 BB 3個月大，有時咧佢喺張床度會喊起嚟喎。啊，又唔係食奶，又唔係換片嘅時間，我應該點回應咧？咁，咦，我係咪應該咧回應佢，抱下佢，安慰佢嚇，令到咧佢可以冷靜落嚟？但係咁樣做會唔會好黐身㗎嚇？咁好難甩身㗎喎，到時咁。啊，另外一個就會諗啦，由得佢啊，等佢自己安靜，會唔會識得咁樣自我調節咧？咁嗱，其中咧經常會問嘅就係呢一樣。嗱，另外一款咧有好多家長會問嘅就係：咦，我個細路仔今年2歲，
最近呢幾個禮拜咧，好似發現佢咧成日容易緊張焦慮喎，唔知係咪同上個月佢入院有關呢？不過佢得2歲啫喎，佢係咪真係知道發生緊啲咩事？係咪啊？咁同埋咧，佢有幾記得㗎咁樣？不過佢得2歲又唔識講嘢，我點樣幫佢可以表達出嚟咧？咁樣嗱，呢兩個咧都係經常我遇到咧家長同我詢問嘅一啲問題。大家 keep 住先，一陣間咧我哋喺最尾嗰陣時候咧，希望大家咧聽完呢個講座咧都心中有數嚇，大概知道咧點樣去回應呢啲嘅家長啦。講到0至3歲嘅嬰兒，我哋叫 infant 啦。infant 真係其實嚟自一個拉丁文嘅喎，意思即係話冇法説話，或者唔係用説話去表達嘅咁。咦，講唔到喎，咁係咪即係就唔識溝通啊？唔係，佢用緊咧好多身體語言啊、面部表情一啲嘅動作咧去表達佢嘅意思。其實我哋透過好多嘅觀察咧，可以睇到咧小朋友嘅需要嘅喎。嗱，觀察啲乜嘢嘢咧？其中第一樣，嬰兒嘅狀態。咦，究竟佢係咪醒咗咧？佢個人係咪眼碌碌咁樣望住你咧？咦，佢有冇少少好似啲煩躁啊，甚至大喊啊，捽下隻眼咧，會覺得佢好眼瞓啊，甚至沉睡。嗱，我哋如果掌握到咧嬰幼兒嘅狀態，喺適當嘅狀態裏邊嗰陣時候咧，就同佢做適當嘅嘢。佢眼碌碌望住你，咦？似乎呢個狀態係最適合咧大家玩嘅時間喎。咁但係咧，如果佢都都有啲煩躁啦，或者性嘅話咧，可能我哋就要俾啲安慰俾佢。嗱，所以掌握佢個狀態，由一個狀態去到另一個嘅話咧，就係我哋大人需要做到嘅嘢啦嚇，亦都幫佢咧可以從某一個狀態轉移嚇。所以咧，當佢瞓着覺，你拍醒佢，要佢起身飲奶奶咧，可能呢個唔係佢最佳嘅狀態喺度進食嘅時間。好啦，第二樣要觀察嘅就係嬰兒嘅信號，佢用緊啲乜嘢嘅信號話俾我哋聽，其實佢想玩咧。你見到佢咧，咦，個眼好明亮嘅面部表情咧好輕鬆啦，仲伸埋隻手添。哇！呢個係一個信號話俾你聽，喂，我想玩啊，我想玩啊，一齊咯咁樣。但係調翻轉，如果佢另側塊面眼都唔望你啦跟住咧你見到佢好似攰攰地喎，係咪啊？或者咧佢都雙手近住咧，好似覺得唔係好自在咁咧，可能佢想話緊俾你聽就係暫停啊，暫停啊俾我休息一陣，叉電先咁樣。嗱，有時我哋都觀察到嬰兒嘅行為即係譬如你會唔會知道咧佢幾時係飽飽啦？係啦，幾時係肚餓幾時咧佢想同你玩，或者幾時咧佢想停落嚟咧咁樣。嗱，身心嘅語言都好重要喎。BB 仔可以表達俾你聽嘅就係佢瞓覺啦，瞓得好唔好啦？有時都聽到好多家長話佢瞓覺時會扎醒，係咪啊？喊喎，咁點處理啊？咁進食啦。有冇食得太多，或者好似冇嚟胃口咁？嗱，呢啲都係一啲嘅信號。我哋話一啲身心嘅信號。嗱，其實咧佢俾咗好多信號咧，足夠我哋咧觀察得到嘅話咧，了解佢嘅需要。嗱，咁 BB 唔係淨係好被動咁樣咧，靠你觀察，其實佢好主動咁樣同人溝通嘅喎。嗱，你睇下呢幅圖，媽媽同 BB，佢哋咧你眼望我眼，佢哋用緊一個乜嘢嘅感覺啊？視覺咯，係咪啊？嘰哩咕嚕喺度好似講緊啲嘢喎，一對一答咧，佢哋用緊聽覺咯。佢哋你摸下佢個面珠摸下佢啲頭髮，摸下佢嘅身體，呢個為之觸覺咯。有時咧，媽媽會抱起 BB，輕輕咁樣搖下，呢個咧就前庭啦，攬佢埋身，咁呢個咧就係本體感咯喎。仲有啊 ，BB 咧能夠聞得出咧，咦？呢個係媽媽嘅乳汁，定話另外一個婦女嘅乳汁嘅喎。嗱，咁所以你睇到咧，唔同嘅感官咧，都係接收緊同人互動緊嘅。佢哋唔係用言語，但係用緊嘅係一啲身體嘅語言。呢個好似係右腦同右腦之間嘅溝通啊！我哋一般講咧，左腦就係屬於用文字啦右腦咧就係好多嘅觀察語調啦、身體嘅語言啦，所以佢經常咧都同人溝通緊嘅。所以當佢用右腦去發放信息嗰陣時候咧，咁照顧者又用右腦嘅方式咧回應佢啦。咁所以咧唔係冇語言咧就係唔溝通喎。究竟我哋用緊啲乜嘢嘅信號同佢溝通咧咁樣？
嗱，如果你用一個比喻嚟形容咧嗰個家長同個 BB 之間嘅關係咧，我會用一面鏡 mirroring。嗱，呢面鏡咧就係反映翻 BB 嘅狀態係點樣樣。嗱，不過呢面鏡有特色㗎。呢面鏡咧其中一個特色咧就係話要準確並且及時。準確嘅意思就即係話，咦 BB 而家個心情幾好喎嚇，佢想同人玩喎。咦媽咪嘅面部表情或者個狀態反映翻俾 BB 知道，所以 BB 好掌握我知道我而家自己係點啦咁樣樣嚇，亦都係及時啊，即係個時間差唔多咁樣樣嘅嚇。另外一個特色咧就係照顧者能夠表達情感啦，同時呢個表達嘅情感咧唔係嗰個照顧者自己本身嘅感受喎，而係反映 BB 嘅狀態。可能大家都聽過咧產後抑鬱係咪啊？咁咧有啲嘅婦女咧喺生產之後咧，無論喺荷爾蒙嗰個影響啦，或者咧好多壓力各方面咧，可能嘅情緒都係比較弱弱地下，比較低落。嗱，咁佢反映嘅呢面鏡俾 BB 知道，如果經常咧都係一個即係目無表情嘅話咧 ，BB 就好混亂啊！我以為我自己係好開心嘅喎，咦？但係望翻塊鏡又咁嘅樣嘅咁樣樣，咁 BB 就會相當之亂啦，唔能夠咧知道自己嘅狀態係啲乜。嗱，所以好重要嘅，除咗係一面鏡之外咧 ，BB 感受到嘅就係，咦？呢個照顧者其實係與我所有嘅情緒都同在。同在嘅意思咧，即係話我而家係點嗰陣時，照顧者係同我一齊。當我咧見到有新事物，覺得幾得意喎咁樣樣，照顧者同我一齊去探索、去發掘。如果同我一齊開心、一齊興奮。嗱，調翻轉咧，如果我有啲負面嘅情緒嗰陣時候咧，照顧者唔會話唔應該啊、唔準啊，相反佢同我一齊做出嬲嬲嘅表情啦、傷心啦。有時我做唔到某啲嘢，一啲挫敗嘅感覺或者一啲痛楚咧，照顧者都同我係一齊。嗱。BB 唔會覺得係孤單，唔係淨係得我自己有呢個感受喎。我知道原來我呢個感受咧溝通到俾照顧者知道，而照顧者咧亦都同佢一齊。咁呢個咧相當之重要嚇。好啦，0至3歲嘅嬰兒咧其實好重要。頭先都3番4次提咧，就係個照顧者啊嚇。嗱，有一個名人咧叫 Dr. Donald Winnicott。佢係一個咧就兒科同埋精神科嘅醫生嚟嘅。佢有一句名句啊，喺我哋咧做嬰幼兒工作咧都個個都識㗎啦。There is no such thing as a baby. There is a baby and someone。哇，講緊咩啊？佢話嬰兒咧係唔會獨立咁樣生存嘅。有得嬰兒嘅地方咧，就必定有照顧佢嘅人，同埋咧佢身邊咧存在嗰個環境。咁所以咧呢度一直我哋會睇下咧，究竟一個親子嘅關係互動咧，其實對嬰幼兒嘅心理健康嘅成長咧，有咩咁重要咧？咁樣樣嗱，我哋從一個發展嘅角度去睇一睇，0至3個月、2至5個月、4至10個月，甚至10至到18個月咧，喺社交情緒發展咧，其實係有路線圖嘅喎。不過喺香港咧，似乎你問啲家長咧，家長就未必咧好清楚咁樣樣咧，好快可以講到俾你聽。不過我哋睇下先，0至到3個月，咦，都係啱啱初出世嘅啫喎。BB 嘅任務係乜咧？就係自我調整同埋對周遭嘅世界產生興趣。嗱，要佢喺情緒健康發展嘅話咧，呢個係首先第一步。佢話咧，嬰兒一出世嗰陣時候咧，其實真係有好多感官嘅刺激，哇！呢啲光線好似好殘眼喎，周邊好似好多嘈雜嘅聲音喎，哇！啲被啲質地係咪好鞋啊？咁樣樣嚇，嗱，好多呢啲嘅感覺咧，其實都要佢適應嘅喎。嗱，BB 初出世咧，其實能夠適應呢啲感官嘅刺激係相當之有限，佢需要照顧者咧幫佢調整嘅。咁令到咧佢能夠處喺一個安靜嘅狀態裏邊，安靜嘅狀態令到佢有機會留意下身邊嘅環境。嗱，試想如果個 BB 經常都喊嘅，係咪啊？自己都未搞掂嘅，佢點會理下身邊究竟咧有啲乜嘢睇啊？或者咧周邊嘅環境會係點咧？咁樣樣，當你睇到咧 BB 都有啲
可能用喊聲啦去吸引你嘅注意嗰陣時候咧，我哋要盡量作出即時嘅回應。嗱，不過聽清楚啊，盡量即係我講嚇，盡量嘅意思即係唔係100%啦，係咪啊？即係話我哋大人照顧者都係人啊，係咪啊？我哋都係咧有我哋嘅需要，不過我哋盡量嚇可以嘅情況之下咧，我哋都俾即時嘅回應。而呢個即時嘅回應咧，就係剛剛好就夠啦。咩叫剛剛好啊？咁好啦，佢喺度喊嗰陣時，我要即時回應，我可以有好多方法喎。譬如如果媽媽嘅話，用翻媽媽嘅聲音 ，BB 媽媽喺度啊，咁哇好熟悉嘅一把聲啊 ！BB 喺個胎嗰陣時候咧，已經留意到呢把聲噶啦。到佢出世嗰陣時，再見埋你個樣嘅話咧，佢就會知道咁熟悉嘅人喺我身邊。可能用把聲先啦，然後俾個樣俾 BB 睇下，咦媽咪就喺度喎，都唔得嘅。慢慢咧用隻手拍下佢，嗱唔需要咧即時抱起佢㗎。嗱，我哋個原則就係以最少嘅干預都能夠當 BB 平靜落嚟，呢個係最好嘅。長遠我哋做啲乜啊？想佢都有機會學習自我調節。呢個就係最終咧，我哋咧希望 BB 可以做到0至3個月咧，呢個係好重要嘅一環。好啦，其實咧親子嘅互動咧，除咗係情緒調節之外咧，其實對 BB 嘅大腦嘅發展咧都相當之重要嘅。嗱，就係透過呢啲有來有往、來來回回嘅溝通咧，俾嬰幼兒咧就好多感官嘅刺激啊！呢啲嘅感官刺激咧，令到佢啲神經細胞咧會越嚟越長多啲，我哋叫突觸。話咩嚟㗎？呢個名突觸咧就係一個細胞與細胞之間個空間嘅橋梁嚇。咁如果咧佢嘅橋梁多啲，咁即係話密集多啲咯喎。有一個訊息去到嘅話咧，個突觸滴滴答答咁樣樣咧，就去到好多唔同嘅神經細胞裏邊。咁即係話呢個小朋友個轉數咪快啲咯咁。嗱，大家睇下呢一度，一個咧係初生，1個月、9個月、2歲，越嚟越密集嘅，即係佢哋嘅神經細胞嗰個緊連接嘅話咧，越嚟越密集咧，咁佢哋咧就可以咧越嚟越嗰個轉數咧就更加快。嗱，嬰兒嗰個個腦袋可塑性咧，我諗唔使我講，大家都知係好高嚇。嗱，不過要留意一點啊，用得着嗰啲就用，用唔着嗰啲咧就淘汰㗎啦，咁樣樣。嗱，咁所以我哋真係要掌握住頭嗰幾年，我哋咧盡量多啲同小朋友有來來回回即時嘅回應，俾多啲剛剛好嘅幫助，令到佢咧能夠完成嗰個嘅任務啊、工作啊咁樣樣，咁令到佢咧能夠咧可以自己都覺得，咦 OK 喎，做得幾好喎咁樣樣。嗱，佢話咧有個刪減嘅現象就係 use it or lose it。你用嘅繼續喺度，唔用嘅咁就會被淘汰㗎啦。咁所以咧，頭嗰幾年的確係黃金嘅時期咧，去幫助小朋友嘅腦袋嘅發展。嗱，咁所以咧情緒嘅互動咧，我哋可以睇到個效益係好大，無論喺身體方面或者喺大腦架構方面。嗱，身體方面，如果咧多啲來來回回嘅溝通嘅話咧，減少呢個壓力荷爾蒙啊。壓力荷爾蒙咪就係我哋腎上腺排出嚟嗰啲嘅皮質醇咯。越係多呢啲皮質醇嘅話咧，我哋嘅記憶又差啲啦，個人比較焦慮啦、肥胖啦、免疫力咧又會下降啦，各樣都唔係咁好喎。但係如果我哋多啲咧處喺一個安穩嘅狀態嘅話，壓力荷爾蒙減低，同時間咧催產素就會增多。催產素咧，我就會聯想到咧，就係媽媽生 BB 嗰陣時候啊，係咪啊？我哋有一個叫做 love hormone 愛的荷爾蒙咁咧佢會幫到咧，就個分泌嘅乳汁又會多啲啦，嬰兒同媽媽之間嘅關係咧更加緊密嗱，咁所以喺身體方面咧，我哋希望壓力荷爾蒙減低催產素咧就增多咁。大腦架構方面又會有啲咩嘅轉變咧？咁樣樣。其中咧，杏仁核個活動量就會減低。咩叫杏仁核啊？其實佢係幫緊我哋㗎。緊急嗰陣時候咧，有啲嘢都唔到你去諗啦，要即時有反應嗰陣時候咧，杏仁核就會出動啊。
但係如果有時我哋個壓力太大，都唔係真係啲咩緊急嘅情況，杏仁核過度活躍嘅話咧，令到我哋個反應過大，表現出嚟咧好似好衝動咁樣樣。嗱，當杏仁核活躍咧，佢就會壓抑咗呢個前額葉嘅活動咯喎。前額葉對我嚟講咧，相當之重要啊，係一間公司嘅 CEO 嚟㗎嚇。前額葉係幫我哋咧去計劃、去決定嚇，或者去執行啊工作記憶。所以咧嗱，大家都想咧小朋友係咪啊？唔好經常都處喺一個咧好即係緊張焦慮嘅狀態，反而咧希望佢靜落嚟諗一諗，計劃我下一步要點樣做咧？我點樣咧可以有計劃去做各樣嘅事咧？咁樣樣嗱，咁所以咧0至到3個月情緒互動嘅效益咧，其實無論喺身體或者咧喺大腦嘅架構裏邊咧，都持有相當重要嘅好處。好啦，咁啊開始0至到3個月之後咧，就2至到5個月咯喎。嗱，開始咧與人產生聯繫啊，認得出，咦，你係湊開我嘅喎，係啊，爸爸媽媽喎，熟嘅喎呢個人嚇，嗰個係生保嘅喎，咁樣樣啊叻咗啦嚇。OK， 另外4至到10個月咧，係我哋話有意義嘅雙向溝通啊，佢會指一啲嘢咧俾爸爸媽媽睇、照顧者睇。咦佢究竟係做乜啊？話俾你聽，我睇到啲特別嘢啊，我想同你分享。嗱，呢個相當之重要啊！佢知道咧，原來我係有能力去表達俾人知，而對方又收到喎嚇。咁呢一個咧就係喺4至10個月裏邊咧開始去表達。嗱，喺呢個階段裏邊咧，照顧者同埋嬰幼兒逐漸建立安全依附嘅關係。咦，原來早到喺1歲之前，呢個安全感嘅建立已經開始㗎啦。咁好啦，而家睇下呢個先，好似一個安全基地咁。我哋首先有一對手啊，呢個咧就係爸爸媽媽啦，同埋最主要照顧者，佢支持個小朋友出去探索呢個世界啊。大概1歲到嘅小朋友咧，騰下咧就會行遠啲、行耐啲，係咪啊？佢就會咧周圍睇下呢個世界係點嘅咧咁樣樣。但係咧，當佢有需要嗰陣時候咧，可能跌親整到啦、肚餓啦，係咪啊？眼瞓啦，佢又會走翻嚟嘅咯喎。啊，我想黐下爸爸媽媽，我想咧抹下汗啊咁樣樣。啊，我個情緒杯咧，我需要人哋幫我倒滿翻。啊，照顧者佢嘅角色咧就係去支持呢個細路仔出去探索。亦都好歡迎佢翻嚟。嗱，當我哋支持佢出去嗰陣時候咧，嗰個細路仔係好需要，喂，照顧者係咪看住我㗎？係咪一有咩事你會知道我有事，你會照顧我㗎？咁樣樣以我為喜係咩意思啊？唔係因為個細路仔做咗啲咩叻嘢啊，唔係因為佢個樣靚，亦都唔係因為佢任何嘅嘢，就係因為佢係佢，我就中意啦，我就接納佢啦咁樣樣。咁呢個就係話，我能唔能夠咧以我細路仔為喜咧，好接納佢嘅，無條件地愛嚇。好啦，咁需要嗰陣時候去到要幫助啦，同埋咧任何嘅事情咧，你對呢個小朋友咧都係與佢為樂嘅。細路仔嘅需要就係，喂，同我一齊玩啦，多啲開心嘅回憶。好啦，呢個支持佢出去啦。好啦，跟住咧就係佢翻嚟嗰陣時候咧，照顧者有咩角色啊？咁保護我。哎呀，跌親整到喎，呵下先咁樣樣，安慰我。我有時嘅情緒的確好激烈啊！啊，我以為咧我搞唔掂啦，我唔得啦咁樣樣嚇。但喺照顧者心裏邊咧，佢發覺原來佢可以承擔得到嘅。就算我以為天大嘅事咧，對於呢個照顧者爸爸媽媽都覺得 OK 得，話俾我聽啦咁。無論出去或者翻嚟，其實都係以我為喜。就算佢咧跌倒整到，係咪啊？我哋都好開心地歡迎佢翻嚟。呢個咧就係話，當我哋支持小朋友出去，歡迎佢翻嚟嗰陣時候咧，家長或者照顧者嘅角色，咦？呢對手喎，呢對手又會係點咧？咁樣樣，佢話呢對手咧係要比孩子更大、更堅強、更有智慧。在小朋友嘅心目中咧，爸爸媽媽照顧者好勁㗎，超人嚟㗎，樣樣都得，樣樣都掂㗎咁。佢好有信心就係，當我搞唔掂嘅嘢咧，我話俾照顧者聽，話俾爸爸媽媽聽，佢一定咧有辦法幫我嘅。咦？仲有一個喎，佢話有智慧之外，仲要仁慈。
當我做錯嘢啊，係咪冇聽爸爸媽媽話啊，我碰釘嗰陣時候咧，你都會原諒我嘅你都會對待我好嘅咁樣。佢話任何時候只要可以咧，都追隨細路仔嘅需要，俾機會佢去發揮令到咧佢去試下做唔同嘅嘢。嗱，不過小朋友始終係小朋友喎任何時候只要需要咧，家長亦都要掌控如果佢係一個咧3歲嘅小朋友，咦佢去嗰度玩係咪適合嘅咧？咁嗱呢個咧肯定係家長嘅責任你去衡量過、評估過咧係咪一個安全嘅情況咧，俾佢去探索嗱。所以呢對手咧相當之重要呢個安全圈咧，上半圈出去，下半圈翻嚟，呢對手正正亦都係支援咗佢咧出去翻嚟嘅情況。跟住再去咧，就去到10至到18個月咯。佢話各樣嘢咧都係有目的地、有意思去做噶啦。嗱，頭先咪有面鏡嘅佢開始咧認識到自我係點樣啦。咦，我係一個點樣嘅小朋友咧？我係一個點樣？我有咩能力做到各樣嘅嘢咧？咁樣嗱，去到呢個階段咧，正正就係頭先呢幅相啦照顧者解讀同埋反映嬰兒嘅心理狀態。咁小朋友咧慢慢就將反映到嘅內化咗變成為自己對自己嘅諗法。佢亦都好清楚咧自己嗰個情緒係點樣嗱，就係靠呢啲來來回回嘅互動嘅話咧，整合咗個內在嘅經驗啦。開始咧就有個自我意識，我係一個點樣嘅人，我接納自己嘅身體，我嘅頭髮嘅顏色我嘅高矮肥瘦各樣嘅嘢，我會喺相片裏邊咧都揾得出，咦呢個係我，呢個唔係我呢個係第二個嚟嘅。佢有個自我嗰個形象嗱。能力方面咧，佢會不斷去試新嘅嘢㗎我得㗎，我自己做啦咁樣佢亦都知道咧佢中意玩啲乜或者咧佢擅長做邊類嘅活動。別人點樣描述自己都係好重要嘅嗱。所以咧，當我哋描述小朋友嗰時都小心嗱。如果你話俾佢聽，你係一個勤力嘅小朋友，佢會對號入座。咦，係勤力咧係爸爸媽媽中意嘅嘢。但係如果我有時咧俾咗個帽子俾佢話，哇佢係好怕醜㗎，由得佢啦，佢唔叫人算啦咁。佢又對號入座㗎咯喎！咦，我係一個好怕醜嘅小朋友嚟㗎，我就係咁怕醜㗎啦咁。佢就唔會有勇氣咧去試下一啲新嘅事物啦咁嗱。所以呢度嘅描述咧都對個小朋友個形象咧好重要。佢開始咧亦都對周遭嘅人事物件之間嘅聯繫，佢會識得咧宣講佢自己嘅主權。呢個袋袋係我嘅，呢架車係人哋嘅我就會開始尊重唔同人有唔同嘅 ownership 啦有唔同嘅主權。如果佢喺安全依附關係裏邊咧做得好嘅話咧，佢就會覺得咦我都係幾叻喎，我覺得我自己都好重要喎，我係值得俾人愛嘅喎，同埋我可以完成各類嘅事情嗱。不過咧唔同嘅小朋友都有唔同嘅遭遇如果有啲小朋友咧，佢同照顧者之間嘅關係係好立亂嘅唔係好穩定嘅話咧，幼兒就會成日覺得哇呢個世界好似唔係好安全咁我出咗去會唔會我搞唔掂就得返自己咁到時我點算咁樣我想走返嚟嗰陣時候咧，佢又唔歡迎我叫我咁大個啦，你自己搞掂啦咁。哎呀，咁我就會好驚㗎啦嗱。喺呢個情況裏邊嗰陣時候咧，佢個自我意識咧就會比較弱嘅嗱。咁我哋睇到咧良好嘅親子關係咧，就係我哋去了解小朋友一步一步裏邊嘅進展由情緒調節開始，慢慢咧就去到逐漸建立呢個安全依附嘅關係，再去嘅就係呢個自我嘅意識咁所以咧，良好嘅親子關係係幫我哋喺身體情感上邊嘅保護啦，亦都幫佢社交、情緒同埋認知嘅。即係呢個我哋唔可以忽略嘅，就係佢大腦嘅發展，亦都喺頭呢幾個月裏邊咧，或者呢幾年裏邊咧，其實咧有好大嘅進展。不過世界咧就真係有啲唔同嘅有啲小朋友咧，的確遇到唔同嘅遭遇。如果有個小朋友咧，佢嗰個親子關係唔係咁理想冇一個好主要嘅照顧者，或者甚至咧佢面對緊一啲身體嘅暴力或者咧一啲威脅佢生命或者咧各方面傷害嗰個嘅情況嗰陣時候咧，佢嘅身心咧就會受到各種嘅傷害嗱。可能喺咩情況度出現咧？
佢真係直接經歷到呢個情況啦，身體虐待啊、性虐待啊，或者忽視咗佢嘅情況啊，遭人遺棄啊，或者甚至真係切切實實有啲車禍啊事件嘅發生，有啲咧可能危及佢自己生命，甚至咧係真係出世嗰陣時有啲身體嘅毛病，需要一啲醫療嘅程序，直接經歷咗呢一啲，我哋都好明顯啦，係咪啊？都知道佢遇過呢啲情況。嗱，其他嗰兩樣咧，有時我哋稍為忽略咗啊。原來佢目擊嗰個情況都會影響緊佢嗰個身心嘅創傷。BB 仔或者細路仔最重要嘅係咩啊？梗係個家庭啦，係咪啊？家庭裏邊如果有暴力嘅情況，成日都乒鈴巴啷，唔好以為細路仔聽唔明你啲廣東話啊咩話啊咁樣樣，但係實在佢感覺到咧，哇！呢個環境好似好緊張啊，好似咧好壓迫啊咁樣樣。或者甚至咧喺個社區裏邊，佢處身嗰個嘅住屋嘅環境周邊嘅環境咧，都係有暴力嘅情況。佢目擊呢啲情況或者咧處喺呢個環境咧，其實對佢嚟講都係有身體或者身心上面嘅傷害。嗱，照顧者係佢好重要嘅身邊嘅人物，所以如果照顧者都遭遇到一啲創傷嘅事件，可能係爸爸啦、媽媽啦、親人啦，佢好重要嘅一個人咧過身啦，即係斷咗嗰個關係，或者咧嗰個照顧者亦都有其他嘢咧去充斥咗佢個專注未必咧隨時都可以 available 咧去到小朋友嘅身上嗰陣時候咧，呢個都會造成咧一啲身心嘅傷害。即係嬰幼兒記得嘅咩？佢嗰時歲幾嘅啫喎，係咪啊？佢會知道嘅咩？咁樣樣嗱，特別咧對一啲令到佢情緒激烈或者強烈情緒嘅事件咧，會好容易喺個感官裏邊咧，佢會留意得到。嗱，頭先我哋話咧，嬰幼兒係點樣接收信息㗎？用佢嘅感官啊嘛。我試過有一個4歲嘅細路咧，佢有一個景象咧好敏感嘅喎，就係一個救護車啊，特別個救護車嘅後門咧開咗嘅話咧，佢一見到喺條街度見到呢個情況咧，佢就突然間驚咗起嚟。嗱，對佢嚟講咧，佢完全唔明啊，咩事啊，點解啊咁樣樣。經歷咗咧一連串嘅一啲治療之後咧，我哋先發覺，咦，原來佢爸爸過身嗰陣時候咧，佢嗰時得歲零咋，但係佢目睹爸爸咧數次由屋企咧坐救護車咧，好緊急咁樣樣咧去醫院。嗱，呢個嘅 image 咧，其實就深深咧印咗喺呢個細路仔嘅身上。嗱，所以大家明白嘅嬰幼兒嘅記憶嘅能力咧，係早過佢能夠用把口講到俾你聽，佢已經深深印咗喺個腦海裏邊。嗱，咁所以咧呢啲嘅記憶雖然唔係完全準確，有時咧可能佢受到佢嘅情緒狀態啦，或者佢嗰陣時的確認知嘅能力都係有限，但係咧佢好敏感某啲嘅氣味啊、景象啊、聲音啊各類嘅反應。咁所以咧，我哋深信咧，就算嬰兒佢唔識講嘢住啫但係咧其實呢啲嘅景象喺一啲感官上邊咧，佢已經接收晒。嗱，既然我哋知道咧早期嘅親子關係對嬰幼兒大腦發育啦、身體健康同埋日後嘅心理有住咁重要永久性嘅影響，咁我哋就要有冇得可以及早識別呢啲風險因素，作預防同埋早啲嘅介入。上世紀90年代咧都已經有人做呢啲研究呢個叫做童年逆境嘅經驗 （Adverse Childhood Experience，ACE） 咁佢就揾出啦即係話如果佢係咧兒童及青少年時期遇到啲咩情況嘅話咧，會係一啲高風險嘅因素。嗱，呢度揾咗10個，一啲都唔出奇係咪啊？5個咧係關於嗰啲虐待或者疏忽照顧。另外嗰5個咧係同佢個屋企人有關包括咧照顧者或者屋企人嘅精神嘅疾病啦、藥物濫用父母離婚啦或者咧屋企人要離開屋企咧要入獄或者屋企裏邊咧即係好多暴力嘅情況咁樣樣。嗱，呢個研究咧都講話，如果咧喺嬰兒至到17歲喺成長嘅過程之中有呢啲負面嘅經歷咧，將會增加咧各樣嘅風險，身體嘅風險、精神健康嘅風險，甚至佢長大嗰時人際關係咧同埋教育就業。
喂，姑娘，呢個係外國嘅研究啫，香港地有冇呢啲研究啊？最近發表咗一個研究喎，係本地嘅研究，2025年啊，佢話童年逆境嘅經驗對佢長期嘅影響。嗱，第一樣咧，亦都係我最關注嘅就係隔代嘅暴力管教嘅循環。如果嗰個家長佢曾經頭先講嗰啲 ACE 以暴力嘅方式去處理下一代嘅，比起嗰啲咧冇 ACE 經歷嘅話咧，高出2倍嚇。如果有呢啲經歷嘅，我哋可唔可以及早去幫佢，以至唔可以咁樣一代一代咁樣傳落去咧？咁樣樣嗱，呢個咧，我諗我哋作為咧精神健康嘅關注者咧，亦都係我哋留意嘅地方。嗱，咁除咗咧會影響到下一代之外咧，對佢自己嘅焦慮啊、緊張啊，或者身心靈嘅健康咧，都會比較差嘅喎。咁另外咧就係話嗰個親密伴侶，即係話夫妻之間嗰個嘅暴力嘅傾向咧，個風險會高一啲。呢個咧真係敲起咗個警鐘，就係我哋點樣可以預防得到咧？咁樣樣嗱，既然揾到呢啲風險嘅因素嘅話咧，我哋可唔可以盡早有啲介入咧？咁嗱，我就睇到咧有2個層面。嗱，第一個層面咧就係一個公眾教育我哋可唔可以咧？如果有呢啲風險因素比較高嘅嬰幼兒或者佢哋嘅家庭、佢哋嘅家長，我哋可以盡早同佢分享一啲嬰幼兒教養嘅方法喎。咁呢個係一個層次啦。下一個層次嘅就係我哋真係佢個症狀係比較持久啦或者係比較明顯嚴重嘅話，有冇啲可以及早俾一啲心理治療咧？咁樣樣教養嬰幼兒裏邊咧，我哋點樣可以積極敏鋭睇到嬰幼兒嘅一啲嘅信號？咁所以咧，我哋點樣解讀即係頭先我哋講話嬰幼兒有好多信號狀態一啲嘅表達俾我哋，甚至身心嘅語言我哋點樣可以留意，以至我哋咧可以適應到個小朋友嘅特質咧，繼續佢好多好多唔同嘅互動建立嗰個安全感啦。頭嗰1歲嗰個安全感嘅建立咧，已經有個好基礎嘅抱母㗎啦。我哋點樣可以咧支持佢出去，歡迎佢翻嚟咧我嗰對手我哋做成點樣樣咧咁另外咧就係第3樣啦。好多時咧，我哋處理嘅就係細路仔嘅問題嘅行為行為背後咧總係有好多原因。點樣可以咧教到家長嗰個反思能力？令到個家長咧唔係淨係睇表面，佢發脾氣好唔準佢發或者你去嗰邊冷靜下啦咁。相反諗一諗，咦佢今朝發脾氣，會唔會佢唔夠瞓？咦係咪佢有啲嘢想我留意，定話佢有啲嘢未解決咧？佢喺度掹掹整整咧咁。反思去諗下就係佢呢個行為背後其實有可能咩嘅因素咧咁樣樣。我哋唔係淨係處理個行為，而係我哋探索佢行為背後細路仔嘅情緒同埋一啲嘅感受。如果咧嬰幼兒持續或者明顯地出現一啲情況嘅話咧，有以下嘅症狀咧，亦都影響到佢日常生活咧，我哋就要即係揾人幫手啦咁。嗱，我哋3方面啦，情緒、行為同埋生理方面。嗱，情緒方面嘅話咧，向外嘅發晒猛疹好容易喊情緒個波動好高低，好快好多向內嘅可能就好驚啦，好不安或者咧同佢短暫嘅分開即係送佢翻學咁樣樣，佢話我唔制我一定要黐住媽咪咁樣樣。行為方面嘅話咧，向外嘅可能攻擊、打人掉嘢嗰啲，或者甚至有自殘嘅情況。向內嘅佢變咗咧好怕互動即係咧唔係好想黐人同人一齊玩，甚至咧有啲固執嘅行為，佢覺得我要控制我要咧喺我能力範圍之內，我要控制周邊嘅環境，甚至抗拒翻學啦，唔離開屋企人啦，冇人陪我又瞓唔着嗰啲咁樣樣。咁另外身體方面咧，當然細路仔就係瞓覺同埋食嘢嗰方面都係講緊一啲訊息或者一啲信號。嗱，如果有 concern 嘅家長覺得咦都有一段時間咯，覺得自己嘅方法都未必可以處理得到嘅話咧，咁就需要一啲心理嘅治療。嗱，心理治療針對2方面第一樣咧就係處理細路仔嘅創傷，另外一樣係重建翻佢同照顧者嘅關係。咁所以嬰幼兒嘅心理治療咧，
有時有啲同事同我講：你係咪淨係見媽咪㗎咋，或者爸爸㗎咋？BB 仔唔識同你講嘢㗎喎，你點樣做心理治療啊？咁頭先我哋都講啦嚇，未必一定要説話㗎嘛，右腦與右腦之間嘅溝通嚇。咁所以咧，我哋透過非語言嘅溝通或者遊戲治療，有好多方法嘅，可以玩一啲公仔嘅遊戲啦。畫畫啦嚇，或者咧有啲泥膠啊嚇，各樣嘅嘢嚇，咁都能夠咧幫到咧個小朋友表達自己嚇，同埋咧佢知道最重要嘅，佢知道就係我嘅事咧，或者我擔心嘅嘢，我溝通到俾你知道，有人明白我嚇，咁所以咧用一個非語言嘅溝通方式。我哋要重新建立嘅關係就係喺個治療室裏邊做到嘅嘢，能唔能夠帶到出去，返到屋企，去到學校咧咁樣。咁所以照顧者咧係一個好重要嘅角色，點樣去處理喺學校或者咧喺屋企裏邊嘅情況咧咁樣。第三就係每個細路仔都唔同，每一個留意佢感官裏邊嘅反應啦。佢個能力啦嚇，或者咧佢嘅喜好咧，都係我哋評估嘅對象嚟嘅。最後就係掌握住呢個黃金時期，越早介入揾幫手嚇，同家庭醫生咧可能講咗先，係咪啊？需唔需要一啲專業人士幫手咧？咁樣嗱，其實本地咧而家有好多實證嘅心理治療嘅方式。嗱，呢度係一啲例子嚇。幼兒親子心理治療 （Child-Parent Psychotherapy） 特別對一啲6歲有創傷嗱，無論嗰個創傷係頭先講撞車啊、一啲醫療嘅情況啊，或者咧嗰個被人遺棄啊，一啲關係上面嘅創傷咧，幼兒親子心理治療咧係最幫到手嘅。另外咧就係家長情緒教練課程啦嚇，呢一個咧我哋就係話訓練孩子高 EQ 係咪啊？即係我哋有5個步驟咧，我哋點樣咧幫小朋友咧都唔好發晒大脾氣嗰陣時先處理喎。當佢輕騎嗰陣時，我哋已經留意到咧，已經介入啦咁樣嚇。你睇到咧其中一個我哋話 tuning into kiss 嚇，另外咧就係 DIR 地板時間，係特別咧對啲有特殊需要嘅小朋友。譬如自閉症譜系障礙啦，過度活躍症嘅小朋友啦，或者咧對一啲感官上邊咧特別個反應比較大嘅小朋友，而家咧早到咧有啲10零個月啊，嗱我冇講錯啊，真係10零個月嚇，我哋已經可以介入嚇。以往咧可能話講到大啲先啦，3歲啦先會診斷嘅咁，但係而家我哋咧係一個發展嘅 approach 啊。咁所以點解頭先講話佢9個月、12個月，佢仲未識手指指，未必識得同人分享，個目光接觸比較弱，已經可以介入，已經可以開始做一啲嘢啦。DIR 地板時間就係做呢方面嘅情況。嗱，最後咧就係安全圈教養課程啊 ，Circle of Security 點樣咧幫嗰個照顧者咧去建立支持個小朋友出去，歡迎佢翻嚟。呢對手係做成點咧？咁樣嗱，呢啲係其中一啲例子，亦都普遍地喺香港嘅治療師咧做6歲之前嘅小朋友咧，其實大部分都掌握嘅。咁所以其實係有好多實證嘅一啲嘅治療嘅方法咧有晒 evidence base 咧去 provide 呢個 service 好啦，講到呢度，翻轉頭講翻咧呢個新手父母嗰2條問題先。嗱，我相信咧大家聽到呢度咧，都心中有數。我寶寶3個月有時瞓喺張床度喊喎，又唔係食奶，又唔係換片，點回應啊？咁樣點回應啊？係啦，透過觀察咯，係嘛？透過觀察睇下佢有啲咩嘅需要我哋首先可能咧就觀察下先，係咪去感受一下？咦，佢而家會係點咧？再反思會唔會係佢想聽下媽咪把聲？或者佢真係有啲唔舒服，甚至佢只係想撩你玩下。開始咧有個即時嘅回應，係啦。嗱，個原則都係一樣，以最少嘅干預能夠令到 BB 自己都平靜落嚟，呢個係最理想嘅。唔需要即刻要哇抱啊、揈啊、搖啊咁樣咧，剝奪咗佢自己調節嘅一個機會以最少嘅干預都能夠幫到佢冷靜落嚟係最好，逐步去做。最終我哋希望乜咧？佢自我調節嘅能力咧，隨住佢個年紀、佢嘅經驗咧，慢慢發展到出嚟。
呢個係第一條問題啦。第二條問題就話：咦，我個細路仔今年2歲，又變得緊張，同佢上個月入院有冇關事啊？咁，咦 ，BB 記唔記得㗎？佢知唔知㗎？咁樣嚇。嗱，大家睇到咧，入院唔係淨係嗰個治療啊，係咪啊？有時咧，周圍啲陌生嘅環境啊，好多護士姑娘啊、醫生啊，黐桌咁轉啊，周圍啲滴滴答答嘅聲音啊，咁對佢嚟講好陌生啊！甚至嗰張床仔都同我平時瞓嗰張唔同嘅咁入到去咧，又要打針啊、抽血啊、食藥水喎，有時仲要俾人撳住嚟喎，係咪啊？哇！嗰啲嘅情景咧，歷歷在目啊！佢唔識用把口仔同你講，但係好緊張啊咁樣嚇。嗱，如果你發覺咧，佢頭先講嗰啲焦慮緊張咧，同佢嗰個即係入院嗰個時間都相當吻合嘅話咧，可能你就要即係諗諗啦，係咪啊？同呢樣嘢係咪有關事咧？設身處地諗下啊 BB 咧呢一個入院嘅經歷，佢可能會遇到啲咩情況？可唔可以同佢同在同佢一齊感受重新咧，父母係要有呢個保護嘅角色嘅。不過，如果真係有需要嘅話咧，持續亦都有呢個嘅出現嘅話咧，都要揾人幫手嘅。好啦，嗱，如果去到呢一度咧，我用2點去總括我關注嬰幼兒心理健康，肯定嘅良好嘅親子關係係孩子心理健康成長嘅關鍵。咁如果咧佢個遭遇真係有啲唔同，及早識別留意高風險嘅情況啦，進行一啲介入。嗱，呢個咧係我哋好希望能夠咧細路仔好細個嗰陣時候咧，就已經可以建立到佢嗰個心理質素，去面對咧將來嗰個挑戰。今日我未必有好多機會咧去講嬰幼兒心理健康發展喺香港，咁但係咧我哋都有個展望，我哋希望咧有需要嘅家庭咧能夠更容易去接觸到呢啲嬰幼兒嘅服務。譬如會唔會喺社區裏邊咧有一啲中心可以嘅行過隔離聽下啲育兒家長講座係咪啊？或者甚至咧可以抱埋阿 B 係嘛，大家一齊傾下咁樣分享又分擔下一啲育兒嘅心得有時我哋話咧，千祈唔好單打獨鬥即係爸爸媽媽如果淨係抱住阿 B 圍住4幅牆，佢又喊喎，真係唔知點算喎咁樣我哋有一句叫做咩話 ？It takes a village to raise a child， 係嘛？即係要成村人一齊幫手成村人咁樣咧去照顧一個 BB。嗱，如果有呢啲嘅 facility 可以幫佢容易接觸得到。加強嬰幼兒嘅公眾教育，今日非常之開心有呢個機會，大家會聽到呢個信息，亦都咧廣傳呢啲嘅信息。嬰幼兒咧其實係好多心理上面嘅需要，但係咧如果有一個穩固嘅爸爸媽媽照顧者咧，其實呢啲嘅需要，你話好難達到咩？又唔係喎，係咪啊？最主要係一個穩定嘅照顧者啦。進行一啲加強跨專業嘅合作。照顧 BB 嘅心理健康咧，當然我自己係做臨床心理工作啦，但係唔係淨係我係咪啊？因為好多人係接觸緊咧呢啲6歲嘅幼兒包括係醫生啦，可能係兒科啦、精神科啦、護士同事啦、學校嘅做教育嘅工作㗎啦甚至好多啲worker， 其實咧總之係接觸呢一個年紀嘅同事咧，我哋都希望大家合作。一齊咧係一個有聯繫嘅一站式嘅一啲嘅服務。如果可以將嬰幼兒嘅心理健康引入去各個嘅專科培訓，有時話我都知，不過我就唔知點做喎咁樣即係頭先講咧咁多唔同類型嘅專科如果每一科都有一個 module 講下嬰幼兒心理健康，我又覺得大家畢業嘅之後嘅話咧，可以即係喺嗰個行內嘅發揮咧就會更加好咯。最後咧，如果呢個可能要政府做㗎啦即係咧進行一啲嬰幼兒嘅心理健康監察。咁希望咧有一個即係監察嘅話咧，俾我哋知道以至我哋嘅政策可以按部就班咁樣。我就今日講唔晒呢一啲啦不過咧，我同2個同事咧喺2024年即係早1年啫。咁我哋咧就亦都有即係回顧我哋香港嘅歷史啦有展望將來啦。喺我哋咧嬰幼兒心理發展嗰度咧，我哋寫咗個 chapter 喺呢本書度呢個咧就係世界嘅嬰幼兒心理健康協會出嘅一本手冊。咁我希望咧就前輩啦或者同業啦家長都好嘅話咧翻閱下多多指教，咁樣我哋咧大家一齊去合作咁樣。
嗱，最後咧，我用1分鐘咧去介紹下我哋香港嬰幼兒心理健康協會啦。咁我哋咧就2014年，即係10年啦，今年都係我哋啊。咁咧就我哋一班嘅同事啦，咁都係希望咧結合大家嘅力量咧，做研究、做培訓咁樣啊。咁咧希望咧就大家一齊去努力做呢樣嘢。我哋亦都咧接受咧家長嘅加入嘅，希望多啲人多啲力量咁樣。咁希望大家咧一齊去做呢樣嘅工作。去到呢一度咧。今日好似我講嘅，全部都係講緊嬰幼兒。不過我喺度諗緊，其實唔同年紀層嘅人咧，其實都需要咧有人做呢對手喎。我哋好想咧，當我哋去返學啊、返工啊、去考試啊、趕 paper 嗰陣時候咧，都有大後方咧，有個安全基地咧，去支援我哋出去。當我哋遇到困難咧，我哋又希望有個安樂窩俾我挨挨蹦蹦。我哋好希望咧，每個人都有呢對手，係嘛？支援做自己讓自己都有個安全感。除咗咁之外咧，我亦都希望咧，大家亦都係人哋嘅呢對手啊！我哋亦都可以支援到其他啲人。當你咧睇到身邊嘅同事、同學或者咧家人佢需要你嘅支持，你亦都支援佢，讓你成為佢嘅安全基地、安樂窩咁。我哋都希望咧，整個嘅社區都係一個關愛嘅社區大家無論呢對手，我哋係接受或者係提供者咧，都希望可以大家互相關懷。今日我要講嘅就係嚟到呢一度，多謝大家。